貧者可。上一集咧就由搞啦 Marv 同心靈做導遊嘅 Koala 旅行團就順利完成啦。今集咧將會由 Ivy So 同 Candy 帶隊睇下佢哋個行程安排成點，順便睇下仲有冇啲甩漏嘢先啊！我哋專櫃客戶，我哋俾咩豉油汁啊？咁點解我哋冇早餐食㗎？喂，各位團友，早晨啊，各位團友，做快兩步，瞓醒未？瞓醒未？好攰啊，一早人瞓醒未啊？哇，咁嘅態度嘅而家服務性好，走啦，我哋稍安勿躁，我哋團友，我哋翻嚟先。我哋一陣就會醒㗎啦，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嚟到聖淘沙呢個地方。點解去嗰個地方就叫聖淘沙水上冒險樂園啊？即係大家未瞓醒咧，一杯水咁樣吸醒你啊！情意結咯，因為上次我哋喺日本嘅時候 ，Candy 唔舒服，所以就落唔到水。Candy 係好唔開心嘅，因為就覺得啊，冇得同大家一齊玩咁樣。今次有得玩翻咧，我哋係一聽到水上樂園就即刻啊，正啊，終於兌現到我哋嘅承諾啦，咁嘅感覺咯。自我介紹先嘅，係我哋係今日嘅導遊，我哋嘅團名係皇家呈獻 So Artistic 琳琅滿目旅行團，做乜嘢？係我諗㗎，你覺得點咧？係有少少新加坡嘅英文 So Artistic。掌聲。好，咁陣間入到去咧，我哋首先會去邊先啊？佢諗名㗎咋？你諗到未啊？我有講都講到咁樣，望住嚟讀啦。聖淘沙水上冒險樂園咧，係東南亞第一個將呢個海底世界啦，同呢個叫咩啊海洋館同埋水上冒險樂園咧結合嘅地方嚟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經過個水流，見到一個通道，咁就上面咧就係水族館啲魚仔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開始第一個活動。我哋有魔法㗎，我哋有瞬間移動㗎，大家一齊1、2、3跳，跳唔跳啊，媽咪？都唔知你要跳，係啊，我哋講跳啊，我跳咗喎。喺我哋短短嘅生命嘅前幾日就經歷咁多嘢，今日行山，今日浮潛，聽日跳傘。哇！係咪好快咧？衫都幫你哋換埋啦！俾啲興奮嘅聲音嚟聽下先。非常好，咁我哋就走啦。好，我哋又跳一跳，然後跌落去。咩時間跌落去先啊？1、2、3，嘿！之後咧，然後下一邊就我哋喺度。我想示範你跌落去，可唔可以唔剪啊？可唔可以推我一把？唔該。咁快就已經變咗落湯雞，果然係吃呢叫雞湯。佢而家落湯雞。其實你冇分別㗎，因為你兩條邊。大家快參受啊，兩位團友。後面好似好玩啲。哇！我想導遊推快啲。OK。喺 Koala 裏邊。冇啊！我要俾人淋濕。逃走先啊！要逃走啊！唔知道發生咩事，打半唔到水。快啲，加速前方！有冇貴？哇！佢哋條尾勁長咯，我睇多一次佢個嘴。哇！好大條喎！導遊係咪服務得好好啊？係啊，有 VIP 嘅感覺我哋。咁記得今晚講團員嘅時候咧，要記住呢一點喎。知道，記住。我會首先叫佢哋俾翻我睇琴晚你講評語嘅 playback 先。我俾你好高評，真係㗎？最高評。好啦，我相信你。Candy 一開始喺嗰個冒險嘅溪澗之中咧，佢就拖住我同阿 Day 個水泡，咁啊自己落地行，咁啊費事我哋俾水咁快淋濕個頭咁樣，呢啲都係會加分嘅。你哋係咪都濕晒啊？點解會咁樣嘅？因為我啱先經過嗰個步，導遊拖咗我哋去波波上面。係啊，咁衰啊！我哋呢度係 VIP 團，咁你做咩啲冇事喎？我哋就係睇魚咯。喂啊！好啦，話咁快我哋就嚟到呢個親親魔鬼魚嘅活動啦，興唔興奮？興奮！我陣間咧
餵佢哋嘅活動嘅。咁用邊隻手摸啊？左手。冇錯。咁邊隻手餵啊？呢隻。右手。好啦，咁大家準備好入去未啊？準備好未啊？ 1、2、3。呢個導遊成日知啦。導遊咧有少少跟人哋做嘢啦。可唔可以分開評分㗎兩個導？係啦，係啊。喂啊 ，Ivy 啊，餵魚咧要放開你隻手條魚，先至俾魔鬼魚食到條魚。OK， 睇你哋咁開心，搞到我都想做條魔鬼魚啊！好鹹啊！好大條啊，好似 Batman 啊！大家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各位團友，開心啊！魔鬼魚可唔可愛啊？可愛。Ivy 可唔可愛啊？可愛。想唔想繼續餵啊？想。想唔想幫襯我帶成為200蚊嘅一箱魚啊？想。差唔多啦，已經 friend 咗啦。係啊。咁你哋要走啊？做咩唔走啊？你哋？咁我哋就去下一站啦。拜拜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咩人造浪池啊！我哋準備落去啦，拜拜！我哋應該點樣啊？我哋而家都係一個我哋出國玩會特別開心嘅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可以真係放飛自我，做咩都冇人會好。有啲小尷尬嘅感覺啊！人生有幾可喺第二個國家嘅水上樂園嘅 DJ 手上播到我哋嘅歌咧，好癲啊！呢個仲要個 DJ 喺度講咩 Girls Group in Hong Kong 咁勁尷，有一刻係有諗過踎低。個地方咧，即係其實唔係真係咁多人識我哋，所以大家唔會停晒手腳忙，咁所以就會舒服啲咯。我哋都好似係即係7個人一齊浮潛。我都中意浮潛嘅，但係咧我又冇試過浮潛見到咁多生物，好密集喎，即係好哇會打晒冷震咁，哇真係搞唔掂喎！我臨落去嗰刻咧，我真係好唔想玩嘅。呢個位都係 Candy 嘅 sweet 位啦，就係佢最尾就係放住我落咗去，佢先至一齊落去。咁啊最尾我就同佢講，跟住我就話咁樣，因為我哋
咗有嘢啊嘛。跟住之後就1、2、3，跟住一齊落咗去，係咯，成個體驗都好特別咯，我覺得。你做一個嚟啊！到啦，係啦。各位團友，咁我哋翻上車啦。大家對於頭先嘅活動覺得點啊？好開心啊！真係好好玩。咁大家肚唔肚餓？好啊！大家呢個我哋今日咧就帶咗熱狗俾大家食，可以辛苦大家。雖然大家都參加咗一個非常之唔使俾錢嘅旅行團啦，但係決定都揞荷包啦，請大家食好味嘅熱狗啦！哇！呢個好似好係巴東雞肉，我哋食呢個啦。之後最後一個係 classic，let's share。佢哋一出到去就已經落雨啦，咁跟住之後翻到嚟咧都已經有少少揼濕咗啦，咁所以佢哋都係自己冒雨落雨出去買俾我哋食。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 sweet 嘅，即係都覺得有兌現承諾。